大家好，歡迎嚟到 YOLO 小額投資分享頻道嘅。咁今個禮拜咧，其實就會講翻一個比較耐啲咧，都冇乜特別去提及嘅 AI 圖片生成嘅平台咧，就係 Leonardo 嘅。咁 Leonardo 咧，其實咧就早排咧就推出一個叫 Flow State 嘅功能嘅。咁個 Flow State 嘅功能咧，我嘅理解咧，主要係希望可以咧減少個用家咧對不停要 refine 嗰個 prompt 依賴嚇，因為大家都知咧，大家去由文字去生成圖片嘅時候咧，咁通常咧你第一個 shot 即係 first shot 嘅時候咧，可能都未必係想要嘅你嘅嘢，咁就要不停去修改你嘅文字啦。咁好多時咧對用家嚟講，可能係一個負擔嚟嘅嚇。咁佢就設計咗呢個 Flow State 嘅呢個功能嚇，其實係有少少似一個令到個用家咧去行一條路，直接去揾到佢要嘅設計位置咯。咁我一陣咧就會講嘅。咁就如果大家對呢個 feature 咧有興趣咧，都可以睇到最後啦。咁我哋 YOLO 咧有兩個平台啦，除咗呢一個頻道之外咧，就有一個海外物業資訊平台啦。咁裏面主要係講一啲海外物業同埋移民區嘅資訊嘅。咁呢一邊咧嘅頻道咧，主要係講一啲小額投資嘅嘢啦，或者喺網上賺錢嘅嘢，就 print on demand 嘅。咁就包括 Shopify 啦、TeePublic 同埋 Merge by Amazon。咁同埋由呢一度咧引申嘅一啲相關有一啲數碼技能。包括 Search Engine Optimization 啦，就即係搜尋器優化啦、社交媒體啦、寫 blog 啦、illustration 即係畫圖啦嚇，咁同埋人工智能咧生成文字同埋圖片嘅。咁各位網友咧，如果覺得呢方面幫到大家揾工啊、創業咧，都歡迎 subscribe 埋我哋呢邊嘅 channel 嘅。各位大家好，咁而家咧我就嚟到Leonardo AI 咧登入咗之後咧第一個版面嘅嚇，咁就嗱，如果大家冇 account 咧，可以攞個。佢都有一個免費嘅 account 嘅，咁我而家咧都係 show 一個免費 account 呢個版面俾大家。咁你會見到咧，佢如果係免費咧，左上角咧就有一個token 嗰個 number 咧，就係150嘅。咁150嘅概念係乜咧？咁大家其實可以望到右上角個 banner，大家都見到噶啦。咁咧就係咧佢就話咧由今年3月開始，而家3月啦嚇，即係今個月開始咧，咁咧佢係一個 image 咧係收一個 token嘅 credit 嘅嚇，OK，咁即係一個 token 就即係一個 image，咁即係150個 token 即係150個 image 咯。咁因為佢而家咧就係其實佢係推緊Flow State 咧呢一個咁嘅 process 啦，咁所以佢其實咧點樣講咧？呢一個嗰個 dashboard 咧最上方嘅版面咧都係見到有一個大掣咧係 Try Flow State 嘅，咁大家咧就可以撳一撳啦，咁啊撳入去咯喎。咁撳咗入去之後咧，咁其實咧大家就會見到咧，而家個模式咧就係一個就係叫 Flow State 嘅模式嘅。咁咧你就會見到咧，佢下方咧其實就已經係有3幅圖。咁佢點樣去 gen， 即係佢點樣去推邊一啲圖俾你咧？咁呢個我就唔係特別知道啦。咁不過咧，無論如何咧，因為我本身我做開嗰啲圖嘅風格咧，其實都唔係下方呢3個嘅。咁所以我咧就自己就揾咗一啲即係我諗住今日要整嘅風格出嚟咯。不過就話定俾大家知咧，因為而家咧AI 圖片生成咧。其實個平台都好多嘅，即係除咗我哋大家會聽得多嘅 Midjourney 之外咧，就有Ideogram 啊，有 Flux 啊，仲有 Playground 啊、WeCraft 啊咁樣啦。咁所以 Leonardo 咧，其實喺呢一堆嚟講咧，就其實就唔係算好突出嘅，即係佢而家嘅強項咧，可能係將一啲 poster 出嚟嘅。咁但係我一陣將嘅嘢咧，可能係都係一啲同 T 恤或者貼紙有關嘅嘢。咁就咁但係我諗唔會太差嘅。不過咧，佢就如果喺gen 一啲文字方面咧，佢就相對咧可能會比 Flux 啦或者比Ideogram 係會弱啲嘅。咁有機會咧一陣咧 gen 出嚟嘅design 咧，裏面嘅字咧可能係要後邊有一啲修改咯。OK， 咁我而家咧首先打第一個 prompt 先啦。咁我今日其實主要係講一啲貓嘅嘢嘅。OK， 咁你一開始都係要有你自己一個 prompt 先嘅嚇。OK， 咁我打啦嚇 ，a cartoon cat mewing with the funny meme below mew
vibes，OK，咁我都係簡單啲啦，即係大約係咁啦嚇，即係會係有一隻卡通貓喺度喵緊嚇，咁下面咧就有個 meme 咧就係 Meow Vibes Only 啦。咁咧咁你呢一度咧，其實你就可以而家即刻 generate 嘅。咁但係你會見到咧左下角咧，其實唔係應該話個 flow state 下面咧左下角咧，其實有4樣嘢，同埋佢有一啲 setting 嘅。咁大家記住咧，就因為我哋而家如果做 POD 咧，邊樣 demand 咧，基本上都係做一個稍為長方形嘅嘢啦。咁所以大家一撳咧，首先要撳咗2:3先嚇。咁呢個第一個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嗰啲 style 嘅。咁嗰啲 style 咧如果你本身唔係太熟咧，咁就你可以全部自動咯嚇。但係如果你本身係已經心裏面係有一個概念，咁你可以咧逐個望一望咧。咁就會快啲幫你去 navigate 到你想要嘅效果咯。咁你會見到而家呢一堆咧，其實嗱，我或者再撳翻轉頭先，呢度而家有4個啦。咁一個叫 vibe 啦，你當中文係氛圍啦 ，lighting 就係光線啦。我一陣講 shot type 啊，跟住 colour theme 我諗大家 get 到咧，就係個顏色嚇，佢主要係近邊一類嘅顏色嘅色系啦。咁呢個 shot type 咧就應該會係個構圖啦，或者咧係佢你嗰個主體物件咧嗰個 angle 啊，camera 嘅 angle 嘅。咁大家有咗呢幾個概念咧，咁大家就自己可以揀一揀先咯。咁我可能主要都係揀一啲同卡通有關嘢啦。咁你會見到佢其實就冇一個叫卡通嘅嚇。咁我咧通常揀咧可能係 color sketch 嘅嚇。咁跟住咧就 lighting。咁啊，大家睇咯，咁就睇下你係想嗰個色系會係邊一類啦嚇。咁我假設咧係golden hour 先啦，OK。咁跟住個 shot type 咧就睇下大家自己想個構圖係點樣啦。咁我就都係會用係 cube 嗰啲嘅嚇，cube 嗰啲。咁另外 color scheme 咧我都會係通常係會揀 vibrant 嘅。咁睇下大家自己個編號咯。咁佢有咗呢一個編號咧，咁你 gen 嘅時候咧，就佢會 gen，跟住咧佢下方就會 gen 一堆相出嚟㗎啦。咁啊，而家就撳一撳啦。咁咧就用呢個 flow state 嘅時候咧，大家就要留意咧，就係你個 token 啊嚇，因為咧佢一 gen 咧就會 gen 嗱，大家見到咧由150咧就已經跌到134㗎啦。咁即係其實佢已經 gen 咗10幾幅相出嚟嘅。咁同埋你一路碌落去咧，佢一路咁會生一啲新相出嚟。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咧，你自己慳住用嗰啲 token 啦嚇。咁譬如你見到有一啲啱嘅，你就嗱嗱聲 download 咗落嚟先嗱。呢個譬如呢個啱使啦，係啦，sorry 啊，係啦，咁佢呢度其實都有一啲街嘅嚇，即係話你可以繼續 fine tune style。譬如你覺得呢個啱你嘅，你就撳落去，佢就會咧based on 呢一個咧就會再生一啲咧同呢一個個風格相關嘅嘢咯。譬如我覺得呢個係啦，save to keep your image。咁頭先我已經 save 咗啦嚇，咁我 download 咗落嚟啦。咁話時話我都想 save 低，咁咧所以咧就我頭先有一個呢個係啱嘅，咁你撳咗呢個 save 啦。sorry， 我 remove 咗嗱，我撳多次啊。嗱，而家 save 嚇，跟住 save 咧係綠色啦。咁呢個又remove 咗啦。即係你 download 佢應該係自動幫你 save 低咗嘅。我揀嘅原則咧就通常都係最好係白色底，個字係清晰。咁當然個構圖要靚咯嚇。呢個我覺得都係好嘅。係啦，咁我為咗咧慳啲 token 咧，咁就我唔特別再撈即係再向下撳啦。咁我就我睇下我有冇邊一個我係特別好想要。其實我個人覺得咧，我一拉落去有少咁啲 token 啊，大家留意下。咁我就個人覺得咧，Leonardo 生字嗰方面真係差少少。你見佢嗰啲 font 咧，唔係特別 cartoonish 咯嚇，就唔係咁啱佢上面嘅風格咯嚇。但係 anyway 啦，咁你譬如你再撳入去，咁佢就會生一啲根據你呢一個風格咧，就再整一啲新嘅出嚟咯嚇。譬如我見呢啲都幾好，咁我又 download 係啦，咁樣咯。咁我諗大家攞到個 idea 啦嚇。咁同埋咧，你一路咧去 dwell 落去嘅時候咧，佢其實咧佢呢個 prompt 咧，其實係都係一路咁樣去
去改善去 refine 緊嘅啦。譬如你見到呢一度咧，或者我就咁啱啱俾大家知，譬如佢話 colour sketch note style hand drawn sketch of 一個 adorable cute cartoon cat mewing 啦，咁即係話佢大概知我係想要一啲 colour sketch 嘅嘢嘅，咁係要 cute 嘅嚇。咁另外咧就係個顏色係要 warm 嘅。Golden hour light based Cillian bright 啦，咁同埋 vibrant colour 啦，咁跟住咧個 cat 下面咧就會有個 meme 就叫 Mew Vibes Only，咁就用一個 playful font，咁但係 playful font 咧我就嫌佢太幼啦啲字嚇，咁同埋 soft 咧 suggest 一個 sunrise 或者 sunset 咁樣嚇，咁大家 get 到啦，咁或者咧我再將多一個新嘅圖俾大家睇啦，嗱咁我今次咧我就繼續用 flow state 啦，咁我跟住咧就一個唔同嘅形態啦，咁我就話譬如 Q cartoon cat chilling and relaxing with the funny meme。咁時間嘅關係咧，我就已經有呢一個嘅，就叫 It's too people outside today 啦 ，It's too people outside today。咁或者我加多個 comic cartoon illustration。咁我今次睇下有冇一啲另外一啲風格俾大家望一望啦。咁我今次咧就用用 acrylic 啦。咁我今次咧呢一個咧就用luminous 啦。咁我都係用 cute 嘅。咁另外咧就係 vibrant 咧就係我都想用翻 vibrant 我都係想或者用 terracotta deal 啦咁樣。OK， 咁我想寫翻係 white background 因為我驚佢成日 gen 一啲太多 background 嘅嘢咧，就唔係太方便我去係啦。哎呀 ，sorry 啊，我可能要再寫過 ，sorry 啊。咁我等先嗱，或者我 clear all 我再嚟過，咁咧就整走呢個，咁我再 refresh 一次先嚇。係啦，咁我再 refresh 一次，咁我再嚟過一次啦嚇。咁咧就係 a cute cartoon cat chilling and relaxing in a relaxing posture with a funny meme。係啦 ，It's too people outside today 咁樣啦嚇。咁跟住咧，我就再揀過我個 vibe 啦。咁個 vibe 咧 acrylic 啦，顏色咧就 luminous 啦 ，shot type 咧就係cute 嘅。colour scheme 咧就係 terracotta teal。我又唔記得咗 white background 係啦。comic cartoon illustration 同埋係 white background 嘅。咁我又 general 啦，大家留意咧，我已經用到咧得99個 token 啦，咁所以大家就要留意。不過咧，佢就Leonardo AI 咧就係24小時之後佢會 reset 嘅嚇 ，reset 係150個 token 咯嚇。咁所以如果你每一日咧個用量其實都唔係特別多，譬如而家你都係諗住 gen 即係幾十個咧，咁其實就都夠嘅嚇。咁但嗱，你見唔見到咧？Leonardo AI 咧，其中一個毛病咧，就係佢嗰啲字咧係真係差啲嘅嚇。咁就冇一個，暫時我未見到一個我係好呢個算係咁咯嚇。咁呢個我 download 啦咁繼續咯喎，睇下揾唔揾到啲好。呢個幾得意，不過佢個下身有啲奇怪咯嚇。咁但係可以繼續 more like this 嘅，咁你繼續撳咯嚇。咁但係你要留意，你個 token 又會繼續少啲嘅。咁呢個算係比較合理啲嘅 posture 啦嚇。咁我呢個又 download 啦嚇。咁我諗大家攞到個 idea 咯嚇。咁
咁希望今日我demonstrate 嘅嘢係幫到大家啦嚇，咁就係啦冇啦，OK。咁大家記住咧，就 download 咗呢一啲之後咧，咁你都要有一啲後期嘅製作嘅，即係譬如你要去咗地先啦，咁可能你要執一執嗰啲字啦，咁基本上去地就用Clip Drop 啦。咁咧你改翻啲字咧，咁就睇下你本身你係用邊一個嗰個嗰個 photo editing 嘅 software 咯。有啲人用Photoshop，有啲人用 Affinity Designer，咁有啲兩樣都唔想使錢用 Photopea 咧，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嚇。咁就記住做翻個 resolution 咧，就係4500乘以5400咁樣樣咯嚇，咁就係咁樣啦。咁今集咧講關於 Leonardo AI 嘅 Flow State 嘅功能咧就係咁多啦。咁就如果覺得咧今日條片咧幫到大家咧，咁就麻煩大家都俾個 like 啦。咁除此之外咧，亦都可以同我哋 keep in touch。咁我哋咧就 WhatsApp broadcast 啦，咁大家可以加呢個電話。除此之外咧，亦都可以 email 詢問我哋嘅。咁另外我哋社交媒體咧就有 Facebook，咁大家可以咧就係 through 呢個呢一個 username 咧就 follow 我哋嘅 profile 嘅。多謝晒大家。